先生，我可唔可以俾100蚊你煮個飯俾我啊？唔得閒喎。煮俾我食啦，100蚊喎，好快啫。係咪100蚊話？係啊，100蚊啊。100蚊。兩個餸。你而家俾我啊？係啊。兩個餸，好行啦。怡景大廈位於窩打老道67號，屬於34號網，樓齡48年。行過對面馬路就有培正中學，樓下亦有多條巴士線接駁，行多幾步就有超級市場。Hello 大家，今日講呢個呢係攞盡晒34號網配套嘅一個單位嚟嘅，市區樓旺中大正。咁我哋可以望下個廳，個廳係向西南嘅。另外呢邊啊，其實呢個廳呢係做到兩邊廳嘅，飯廳、客廳係分明嘅。咁呢邊呢就有間房，第一間房嚟嘅。就其實如果你哋唔想有3間房嘅話呢，呢度個 partition 係可以 block 咗佢嘅。咁啊2間房同埋一個廁所嘅。第一間房就喺呢邊，咁啊好開揚嘅。咁就另外一間房啦，可以留意翻左邊係有多一扇窗啊，係一個 full size 嘅廁所咧，係名廁嚟嘅。咁最尾啦，去到一個嘅廚房位，係一個明廚嘅。咁咧，佢係有兩邊 L 字嘅工作台面。有興趣嘅朋友，歡迎喺下面提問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記得 follow 港視森林